大家好，又係我啊！今日同大家分享呢，叫做呢條片呢係一個直播嚟嘅。呢條直播介紹呢，今次想介紹呢兩部車仔都拍過啦，大家想睇就去睇啦。咁呢，先講一講呢兩架車嘅重點先。嗰兩架車嘅重點呢，係關於佢有嗰個黑色嗰個柄啊，加多咗一個柄。普通嘅富豪呢，富豪 100L 呢係冇嗰個柄，今次呢係有嗰個黑色嗰個柄啊，可以連埋有兩，一個係左，一個係右，跟住中間有白色呢，啱啱好夾嘅呢架車啊。跟住啦，路線唔一樣啦，唔詳細介紹啦。皇后山啦，跟住係啦，呢個經咩？我上一次咧漏咗一樣嘢，唔知經邊度啊？經聯和道啊，漏咗一樣嘢，都唔使詳細介紹啦。跟住同嗰個上一次嗰個 B8L 呢，富豪 B8L 呢，嗰個安達臣呢係唔一樣嘅。今次係有嗰啲動畫可以俾你介紹啦，動畫有皇后山啦，跟住又有啲樓啦，有啲衣服，跟住有啲人仔呢，啲人仔做得幾唔錯喎。有兩個人仔跟住佢，因為佢家姐，佢細佬啦，佢阿爸啦，跟住佢阿媽唔係呢個佢個仔跟住係佢阿嫲啦，跟住後面啦，皇后山係啦，側跟啦係啦，都係啦，有啲屋企人啊咁樣，係啦，有一啲小朋友帶佢返學咁樣，好可愛呢啲。跟住又有婆婆啦，攞住個袋，跟住又買嘢咁樣。即刻都有皇后山啦，70K 嘅清河係啦，到第二部啦，係啦，幾唔錯嘅呢架車都，我中意。到第二部啦，12米1有罩嘅，去上水啊，彩源嘅78 boy 唔詳細介紹啦，都係皇后山啦，跟住又有啲屋企人啦，跟住又咩啦？係啦，都唔詳細介紹啦，有啲屋企人又好開心噶啦，跟住又係啦，皇后山茶記，係啦，跟住又有啲人叫嘢食啦，係啦，故事嚟噶嘛呢啲好明顯係搶住巴士啦，有印度咁樣，跟住啦，呢啲放學啦，見到有個皇后山茶記食下個下午茶咁樣，係咯，跟住有啲樓啦，去皇后山啦，加個 KFB 啦，好少皇后山有個 KFB 喎，上一代有冇 KFB 啊？上一代冇 KFB 啊，係啊，今次呢好逼真啊！呢真車有冇依架啦？加多一個 KFB 啦，係加多個 KFB，皇后山 KFB，跟住又有隻貓啊，隻貓嗰個左眼，個貓呢變咗做入油站啊，係啦，
什麼水貼包得好勻稱啊。係啊，冇啦，咁原來就係咁啦，係啦。咁啦，咁今次直播介紹就嚟到呢度啦，皇后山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